啊！仆街仔，啊！插死、碾死、中毒死、未死。你係邊個？唔好埋你啊！我防你個。早晨，我就係人稱玉樹臨風嘅整蠱專家古禎。哦，原來係你，你都算大整蠱啦。失禮慚愧，唔係點叫整蠱專家。我哋嘅談話由而家開始計時，由8蚊起標。8蚊咋？30歲啦，傾到聽朝就同你傾。8大蚊啊，老友，即係8萬。8萬？你冇去搶？錯，係好過去搶。唔好嘥時間啦，件事就清唔清楚先？清楚。你想離婚，但又唔想分身交俾你老婆，想揾我整蠱到佢黐線啊嘛，冇問題。吓？真係咁厲害？真係咁厲害？吓？呢個計劃我諗住收你30萬，包你老婆黐線。咩話？30萬？我諗住3萬至5萬嘅啫喎。唔好咁老嘈，飲杯茶先。唔該。喂，我飲你杯，你飲我杯。係咪有啲肚痛？係啊，你點知啊？因為你飲咗我啲瀉藥。你都有飲㗎？而家冇啦。廁所喺嗰邊。唔該唔該。請。唔該入嚟啊！